嘿，大家好啊！平時我都好少拍嗰啲裝修員工開箱嘅，不過今次我覺得都值得拍嘅，因為未裝修之前咧，呢個單位真係不堪嘅，但係裝完修咧，真係好大嘅對比咯。咁順便講下裝修完啦，大家點樣去 DIY 去驗個裝修啊？其實都唔係話特別難嘅。咁啊，開翻密碼鎖先。嗱，咁呢間屋就其實舊居屋啦，可以見乜都冇嘅，因為其實得兩個人住啫，咁就唔需要話特別訂做家私啦，除非你對家私啦或者有啲尺寸特別有要求啦，其實都 OK 嘅，四隻床肯定冇問題啦，五隻床都 OK 嘅。咁就廚房啦，其實都幾擺得多嘢㗎，洗衣機啊、雪櫃啊，咁就呢個就做咗叫做半隱藏式啦，露咗個底啦，電磁爐啦，而家好多客都轉用電磁爐啦。其實電磁爐咧嗰個大家唔需要擔心話會唔會個火力唔夠，其實好夠嘅，就算煲水都好快嘅。咁就不鏽鋼星盤啦，其實舊得好細嘅。咁就廁所啦，廁所其實都死正啦，舊嗰個居屋啦。咁其實舊居屋咧好多喉管都做咗喺裏面嘅，唔同而家啲新樓全部喺外面嘅。咁就唔好處，成日都幾麻煩。一換咧，你又要清翻啲嘢啦，又驚樓上滲嘢啦。咁其實啲避免唔到，所以冇啦，冇眼屎乾淨埋揾不鏽鋼遮啦。咁就沖涼都係呢個位，呢個位其實太細啦。3尺都唔夠，得嗰2尺半多啲，做浴屏又唔係，唔做浴屏又唔係，所以咧基本上都係當工人廁啦，閂埋門沖涼啡，咁所以好着重呢個講到斜水咯。咁如果你單位係咁樣咧，你就要同師傅講集中1點斜水啦，基本上冇得做2點斜水，因為只有斜去一邊嘅。佢都裝咗要濕寶啦，咁其實有個唔好處咯，因為佢其實露台咧對出嚟咧，都我可以叫係自己嘅空間，所以其實啲風都塞晒喺度嘅，咁所以佢都將把抽氣扇扯翻出嚟咯。咁舊底其實呢個位有啲客啦就會將個洗手盆拱咗出嚟，洗衣機擺埋出嚟，咁燈膽設計啦，個個唔同嘅。咁因為呢個位你有啲客就可能做儲物啦，或者剩啦。好啦，咁就講到咁多先。咁跟住啦，講下點樣 DIY 驗樓啦。咁其實嚟到啦，首先開晒所有燈掣，咁見燈着，開埋冷氣啦。咁總之所有嘢開晒，咁呢啲掣咧就攞個電風筒啦，最穩陣電風筒，因為佢都需要啲電力今日插落去着，每個位着可能10零秒冇問題啦。咁就試其他位，保證所有位都有電到，係啦，即係呢啲所有位有電到啦。咁跟住冷氣長開啦，燈又長開啦，開卡佢冇特別奇怪閃下閃下或者剩啦。咁就開晒所有燈掣，咁開燈掣之餘啦，開晒所有水，開唔好熄佢喎，咁大約開10分鐘到啦，睇下呢啲位有冇頂啦。呢啲又照開啦。咁如果有企缸嗰啲都照開嘅，呢個冇啦。有企缸都照開，睇下佢啲機邊咧。如果企缸我哋通常呢個會做高一級嘅，大概2、3寸到啦。咁你睇下周邊有冇水滲咯，跟住睇下呢個去水去得順唔順咯。咁廁所又係啦，打一個蓋先，咁就撳佢，連續撳幾下啦。睇下周邊有冇滲水啊，鹹水啊、上水有冇水啦。咁我哋繼續開水先。洗衣機如果本身有用你裝埋咧，咪照開睇下啲水有冇湧咯。咁就水電就大概自己可以做咧，就做咗咁多啦。嗱，電磁爐啊，咁抽氣扇我哋都可以扇埋咯。最簡單冇風咧，擺張紙巾。如果有風咧，吸咧就吸住張紙巾啊。照開，我哋照開啦。咁打開門啦，
睇下裡面有冇漏風，可以揾隻手摸一摸嘅，因為有時可能有啲位黐得唔好咧，會漏風咯。打開晒佢，係啦。咁啊，繼續睇啦，睇啦，譬如話呢啲位有冇濕啦，咁我哋照開啦。咁然之後啦，就我哋可以試下啲門啦，調得好唔好啦。嗱，點試咧？譬如話閂埋門，跟住俾啲力，係啦。咁如果硬下咧，就可能要叫師傅過去教翻個門嚟啦。咁其實有啲鎖質量問題又唔係師傅問題嘅，譬如話呢個鎖芯有少少喐，但都死剩嘅。咁就譬如話啱大門啦，可以試下。冇搖嘅。咁又係啦，嗱呢啲啦，可以見實嘅。咁就記住啦，裝門頂啦，門頂我建議咧都係裝收喺牆身嗰啲啦，會比較好啲嘅。收地下嗰啲咧，因為太薄啦，驚磚咧，除非真係好多意外啦，首先收牆身會穩陣好多啦。咁同埋而家大門咧，你見我哋都冇大門嘅門頂啦，因為而家大門好多時咧，因為而家有幾隻啦，暗門鼓啦、暗門膠啦，或者暗門鼓。暗門鼓就係上面嘅，其實唔係好覺嘅，你開門先見有一條嘢啫。咁我哋可以閂。可能風對流啊，風扯開咗抽氣扇扯住個風，因為正常呢一佢有兩個速度嘅，閂到呢度咧，臨閂嗰時就慢慢好似啲油壓門咁閂嘅。好，講開櫃門油壓膠啦，咁順便可以試埋啦。嗱呢啲啦，閂門啦，順唔順啦，有冇棘啦？因為正常櫃門膠咧，油壓就唔需要話我自己去閂嘅。同埋有冇刮啦？逐隻可以試下啦，可以試下冇刮啦。咁啊試晒所有門啦，冇問題啦。咁基本上你可以做，同埋窗啦，試埋窗啦，睇下冇啲好大個，有冇啲唔順啊、棘啊？有機會因為有啲沙石喺度咧，咁到時如果真係有棘啦，同師傅講聲啦，師傅咪同你掃一掃啲牆啊。或者真係唔得咪即少少 WD-40咯，試下啲窗啦，好唔好開，好唔好閂啦？如果你話做呢啲通常少少緊咧，基本上用得多就會 OK 好啲啦，因為新始終係啲位係有少少緊啦。咁就大致試完啦。咁當然你話要唔要試有冇空心磚、空心石啊？其實咧你而家去到呢個地步啦。其實試都冇意思嘅，因為一試咧，你換又唔係，換又唔係。咁最好試嘅時機咧，咁就係可能啱啱鋪完磚冇耐，問下師傅喂，可唔可以試下敲啊？咁你揾手敲就敲到嘅。咁當然冇可能100%保證冇空心磚啦。咁要求啦，就係當下位，譬如話牆身呢啲啦，就唔可以空心啦。咁地下咁其實都係講緊。幾多 percent 啦？當然係啦，基本上因為手作仔嘅嘢好難，你話冇做到100% 冇空心磚嘅。咁跟住油漆啦，油漆其實你可以望一望順唔順啦，係啦，即係順唔順眼啦，都好難講呢啲術語啦。你望落感覺順眼，冇話有一笪笪，或者你自己都睇到兩隻色，或者有啲好明顯嘅掃痕啊，咁就基本上都叫 OK 啦。咁大致自己驗收係咁樣咯。好啦，咁今次分享到呢度先啦，下次再有機會分享過啦，拜拜。